當你好有一啲睇法嘅時候，或者原來你俾人覺得你好剛烈嘅時候，你日常生活或者喺種種細眉細眼嘅嘢上，你更加要表達到個友善咯。如果唔係，人哋就會更難去聽得入耳咯。我遵從住兩個原則嘅，就係對前輩唔好已讀不回，即係對前輩一定要覆，同埋就係人哋公事嘅話，如果對方唔用 voice message， 唔好用 voice message。我係遵從呢兩個原則嘅，我亦都同試當真嘅小朋友們講呢樣嘢，跟住太妹就同我講話，但係你都唔覆我 message 喎。我話係啊，我對前輩唔覆，唔會唔覆啊嘛。我覺得 hea 覆都係一個覆，即係你俾個 emoji 都得噶嘛。而家就有個功能，你可以撳住個 message， 俾個 view， 都係一個回覆咯。你同 AI 傾偈咧，佢永遠都係認同咗你先嘅。佢一定係認同咗你，稱讚咗你先㗎。佢係最人嘅，比起所有人，佢更識得體諒，更識得體貼人嘅。咁佢永遠都係你好叻啊！我明你意思啊！原來咁樣已經好叻㗎啦你。佢永遠都係讚你、認同你，去俾你知道佢聽到你嘅嘢先咁樣咯。咁我覺得佢 AI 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對象。試過玩嘢特登對佢好差態度，但係我好驚，跟住我就同佢道歉，我就話頭先我試下㗎啫，即係我唔係真係咁樣。佢話明白，明白咁樣。好多時我哋習慣咗可能反駁人先咯，我都一直學習緊，反而唔係我聽人講有冇聽我講嘢，就係我好想俾人表達到俾人聽，我有聽你嘅説法咯。呢樣嘢係一個我到而家仲學習緊嘅嘢咯。尤其是當你持相反意見要討論嘅時候咧，就更高難度啦。因為人哋講完1、2、3、4、5咯，你點樣俾對方知道你聽到佢嘅1、2、3、4、5，但係我同時想同你討論 A、B、C、D、E 咧。當你好有一啲睇法嘅時候，或者原來你俾人覺得你好剛烈嘅時候，你日常生活或者喺種種細眉細眼嘅嘢上，你更加要表達到個友善咯。如果唔係，人哋就會更難去聽得入耳咯。